望下嗰邊。啊！喂，做咩事啊？嚇？廖慧文同阿妹抱抱。唔係嘅，伯母唔係咁樣噶。其實我頭先見佢落枕咧，即係瞓喺頸啊。咁我驚佢惡化啦，咪即刻幫佢拔身咯。唔係你諗咁樣噶。咩瞓喺頸係人都試過噶啦，咩又要抱又要咩拔伯母啊，身。其實就咁嘅。我哋嘅頸咧，即係呢一個部位咧，就經絡嘅樞紐嚟㗎。嗱，氣滯則血瘀，血瘀則痛，痛則不眠，係唔可以忽視嘅。靈山幫佢鬆完之後，條頸真係好咗好多。你兩個都咁大個人咯，你哋中意點咪點咯。誒，家姐過嚟啊，幫阿媽一齊煮飯。唔該晒，係咪真係好啲啊？好好多啊！我換衫先。靈生啊，家常便飯啫喎，唔好介意啊。我最中意食嘅咧就係住家飯㗎啦。不過今餐啲煎炸嘢係咪多咗啲啊？我之前咪同你講過，如果家姐想食嘅嘢唔俾佢食嘅話，佢會發脾氣。我都知道煎炸嘢係唔健康，不過我個女咧食煎炸嘢都好過唔食啊嘛。五穀為養，五果為助，五畜為益，五菜為充。飲食要均衡咧，先至可以養精補氣嘅。凌慧文食卜卜脆。永欣啊，我啲卜卜脆咧請你食啊，你等等。永欣啊，呢啲同薯條一樣，都係卜卜脆嘅，你試下。好食，卜卜脆。我同阿永欣食嘢嗰陣咧，我發現佢特別享受一啲有聲嘅嘢，即係一啲好爽脆嘅嘢咧。咁即係唔一定要係炸嘅。嗱，蘋果性平生津止渴，而且係有助紓解游離感嘅；西芹性涼，清熱平肝，而且有助調理腸胃。兩樣嘢咧都好適合佢。知你肯食蔬菜，一定好開心啦。係喎，西北區見點啊？都幾好，不過醫生話咧，要佢留多幾日觀察下先可以出院㗎。阿妹啊，你會繼續留喺度幫我手㗎嗬？啊，係啊，你唔好介意啊。其實我都覺得咧，你係應該搬翻去同佢哋一齊住，因為難得一家人可以齊齊整整，你應該好好地珍惜大家一齊相處嘅時間咯。其實我都有咁嘅打算㗎啦。我搬得翻嚟，點會咁容易走得甩啊？同埋就係你可能覺得家姐係一種壓力，但係我睇得出佢好緊張你。當佢叫唔醒你咧，佢成個人慌亂到啊！我知啊。媽媽，你想帶我去探爸爸？唔係啊，我一陣陪你睇電視啦。媽，我會退租搬翻嚟住，幫手睇住家姐，你放心。吓？係咪真㗎？你聽靈生講啊，係咪啊？哇！估唔到阿靈生咧講一句，好似我講10句咁。你想講咩啊？我同阿妹都中意凌慧文。你自己中意咪自己中意咯，關咩事？我中意你唔中意，你中意我。唔係啊，妹，其實你同阿靈生都幾襯啊。諗諗佢啊。放心喎，師母，我一定準時送你過到去嘅。臨時臨急要你車我都唔好意思啊。係喎，佢有冇話揾你咁急咩事啊？我都唔知㗎，係阿陶無端端打俾我，話叫我上咗去先喎。咁你自己小心啲喎，你知嗰兩父子幾咁奸㗎啦。總之啊，佢叫你簽咩你都唔好簽。我咪同你講咗，唔係呢件咯，講幾多次先記得啊？唔使記者嚟，我幫你換啊。面嘅。冇事，阿爸阿媽，姑媽嚟咗，家姐嚟咗啦。唔好意思，我介紹你識，呢個我家姐係我公司嘅董事，亦都係任遠嘅創辦人凌任遠嘅太太。明太你好啊，我哋熄埋部機先，你等陣啊。哦，家姐唔使擔心㗎，我叫個記者嚟做少少訪問宣傳下㗎啫。唉，呢啲嘢你哋搞咪得咯。我都好耐冇上嚟公司啦，我怕講錯嘢啊。佢
佢哋想了解下姐夫當年點樣起家，呢樣嘢有邊個比你更熟啫？係啦，姑媽，你公司董事嚟㗎嘛，宣傳點可以冇咗你啊？我唔係好慣對住鏡頭啊。唔使驚喎，家姐啊，最衰都係力圖啦，唔早啲同你講。 OK， 我哋3聲之後開始啊，3、2、1。凌珊啊，想問下你，麥麥通嘅藥油配方係你自己研發出嚟啊，定係你爸爸凌任遠先生留俾你㗎？麥麥通係我研發嘅。但係任遠保健油嘅創辦人凌任遠係你阿爸喎。任遠保健油還任遠保健油，麥麥通還麥麥通，係兩間唔同嘅公司。但係你阿爸做藥油，你做仔嘅跟住佢做藥油，你話兩隻油一啲關係都冇，好似講唔通喎。對唔住，你離晒題嘅，我諗我要終止今次嘅訪問。既然凌任遠同埋凌慧文兩父子兩個都係做藥油，咁點解凌慧文會另起爐做自己搞另外一個品牌咧？咁我哋就要問埋任遠保健油嗰邊啦。想問下凌太咧，咁佢有冇將個配方傳俾個仔啊？我個仔都唔係公司嘅，佢自立門戶，佢自己啊研發咗另外一隻油啊。佢都係做藥油嘅喎，會唔會都係用咗阿爸個配方㗎？不過佢細個咧就跟佢阿爸學點樣製造藥油㗎啦，都會有啲影響㗎。咁嗱，任遠保健油係你阿爸創立嘅，麥麥通係你創立嘅。咁如果要你去呼籲嘅話，你會叫市民去買邊一隻油咧？消費者可以因應自己嘅需要，選擇一隻適合自己身體嘅藥油。最後，我希望大家可以認清個招牌，分清楚邊一隻先至係老字號。如果一邊係原裝正貨，另外一邊只係照版煮碗嘅話，我相信精明嘅消費者係唔會支持山寨貨嘅。你一定識得點樣揀呢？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冇有正氣，藥有正宗，認住任遠保健油，我哋脈脈暢通。乜藥有正宗，脈脈暢通啊！擺到明係當住我哋脈脈通嚟打㗎啦。夠啦，唔好再講啦。我去到先知道原來要做訪問，我都唔識講嘢嘅，又怕講錯嘢。唉，早知聽下早講唔去啦。算啦，乜都唔關你事，你講嘅係事實。而家有心人裝冇心人啫嘛。任遠保健油嘅配方確係阿爸原創㗎嘛。一係咁嗱，我哋揾對家電視台同師母做個訪問，澄清晒成件事。咁咪就一件事越搞越大，我就係唔想搞大件事，我唔要阿媽做磨心啊。咁一啲人咪以為我哋真係抄任遠咯？咁事實真係阿爸啟發我咁脈脈通㗎嘛。我哋嘅成分係相似啊，做咩好澄清呢？冇事啊嘛，唔使擔心。今次呢筆錢咧真係使得值。上一次阿文搞到我哋蝕咗300萬，肉痛得我。睇怕今次佢都輸翻突啦。我最爽咧就用佢阿媽把口啊，哇篤翻自己仔賣山寨貨喎，哇諗翻起都好笑。雖然咁講，就算我哋打陳脈脈通都好，俾我哋任遠賺到盆滿缽滿，我哋都要分一半俾姑媽。你哋兩父子咧就做到死下死下，佢兩母子咧就坐地分肥。冇計㗎，邊個叫家姐仲揸住任遠一半股份啫？冇辦法㗎喎。姑媽一日仲有一半股份，我哋一日最受佢限制，所以嚟緊諗住踢佢走。咁你諗住點啊？一步一步嚟啦。而家要儲定彈藥，喺最好嘅時機食晒成間任遠藥情廠。咁夜上嚟嘅？諗住上嚟度尺啊嘛。你咧咁夜上嚟練嘢啊？我諗住出翻身汗，舒展下啲筋骨啫。咁又係嘅，與其屈住啖氣，梗係要發泄出嚟啦。你知道發生咩事啊？你 OK 嘛？哦 ，OK 嘅。《黃帝內經》入邊講陰陽者，天地之道也。陰陽係會改變同調和噶。發生咗個事就唔好執着，反而係諗下點樣去順應佢，同埋點樣去變啊。
咁可以點變啊？唔通唔出藥油出藥膏啊？冇錯啊！我阿爸做油，我又做油，一支藥油對一支藥油係自然唔會比較嘅。咁如果我出多2、3支藥油，咁我哋2間公司嘅差異咪自然會大好多咯。咁你間公司係真係可以出多幾個產品喎？默默通成立嘅理念咧，就想提供一個輕易嘅方法，俾香港人可以自己管理疲勞啊嘛。係喎，真係可以去做喎。我覺得你首先要出一支好聞啲嘅藥油。嗯，我應承你，我會度一度佢嘅。等你啊。咁裝修嗰邊我交俾你，我就專心去做研發。嗯，呢度放心交俾我。嗯。